一個係哈佛啊，一個係 MIT，咁啊兩個作者咧就聯合啦，喺哈佛 Business Review 嗰度咧個2021年嘅唔同六月嘅期刊入邊咧發表咗一篇文章，個題目就係咧 What the West gets wrong about China 啊，西方關於中國嘅認知錯嘅地方。咁啊，佢主要係講三個錯嘅地方嘅，就係、是。分別咧就係第一，西方以為咧，economics 經濟 and democracy 民主 two sides of the same coin 係一個銀幣嘅兩面，或者同一樣嘢，不兩個唔同嘅表面。咁呢度咧仍然啦有一個盲點喺度啊，將個 democracy 啊等同於咧係用選舉產生嘅政府啦，呢、這個絕對係一個錯誤嘅。等同咁，所以雖然佢哋一個來自 MIT，一個來自哈佛啦，都有同樣嘅基本錯啊。第二咧，佢認為咧就西方咧第二個對中國認知嘅錯誤就係咩？Authoritarian political system can't be legitimate，一個咧權威性嘅政治制度咧唔可能係合法嘅。嗱，呢個合法意思即係話受人民擁護啊。咁我哋知道啊，佢哋。叫啊，中國嗰個政制係一個 authoritarian 啊，係一個權威性。咁當然呢個又係認知錯誤啊。中國嗰個係一個選賢與能啊，我哋係選有能力嘅人做政府啊，就唔係咧一個權威性嘅政府啊。佢哋又錯。第三咧，佢亦都錯噶，不過亦都講出係點咧？The Chinese live, work and invest。Like Westerners 啊，中國咧，佢同啲西方人一樣，同樣嘅生活、工作同埋咧係投資咁啊。呢、这個喺 Business School 嘅文章，自然要同講投資楞埋一齊啦。咁所以咧，就佢認為咧，西方咧對呢三點啊，對中國認知都錯誤嘅。咁第一咧就係、經濟同埋佢哋嘅用民主用民選產生政府方法咧。係佢哋認為必然係一齊嘅，但係中國證明唔係啦啊！經濟嘅發展啊，就其實最需要就一個穩定嘅政府架構，一個穩定嘅環境。喺一個穩定嘅環境之下咧，中國人自然咧就揾到方法咧，係好好地揾錢生活㗎啦。咁所以咧呢一點咧，係西方完全佢哋認為咧要經濟發展一定要係。民選政府先可以做得到，咁呢點絕對唔係啊！我哋都講過好多次啊，喺世界上好多用民選產生政府啲國家，經濟一直都係冇法搞得上嚟嘅，因為經濟搞唔搞得上嚟，其實唔係淨係選政府咁簡單，仲有其他啲因素咧係要考慮嘅。咁所以咧就坐喺呢度啦，第一啊，第二咧就佢講到嗰個就係、是。一個權威性嘅政府架構咁啊，第一，中國嘅政府並非權威性啊，即係唔係話中國政府啦，話乜咧人民都做，而只係咧因為中國政府所做出嚟嘅政策的確係有效，所以人民先會服從。喺譬如喺武漢要封城啊，係好權威嘅政府話封城，果然封城。但系其实中国人喺历史上面对于呢啲咁嘅疫情咧，系好多好多次。中国一个咁大地方，疫情自然常常有嘅。喺疫情情况之下，过往嘅经验都系用封城嘅手法，只系今次啊武汉嗰个睇嚟好似好犀利咁样。其实传统做法喺譬如1918年度啊发生嘅中国东北嘅鼠疫。當時嘅中國政府所採取嘅方法，亦都係咧，係隔絕啲人流，隔絕啲火車，將啲有鼠疫嘅人咧，係運喺一啲冇鼠疫嘅地區，做法完全相同。呢個係歷史上都做到，只係中國政府係用一個可以話咧係科學方法啊，已經行之有效方法，而亦都得到人民嘅贊同。老老實實講，嗰1100萬嘅武漢人，如果唔係覺得，呢個係真係對自己係長遠嚟講有好處嘅話咧，佢哋出嚟要反抗政府嘅話咧，我相信都幾麻煩。咁當然啦，
亦都傳統上中國政府一直以嚟喺呢幾十年啦，係表現俾啲人民見到啊，的確咧領導人民方面係極之係有能力嘅，所以亦都贏得到人民嗰個信任。其實呢個係相互相成，而唔係一個完整靠權力啊，就迫使人民就範啲咁簡單。其實後面嗰、那個、那個邏輯性複雜性係強好多嘅。咁第三點，佢就話中國人嘅嗰、那個。生活方法、投資法同西方唔同。嗱，西方佢哋根本咧就係冇儲蓄嘅習慣，佢哋咧就係今日揾幾多啊就使曬，聽日先再算。但中國人咧傳統上嗱，呢、這個又唔關咧係近代話咩啊？中國傳統上都要識得積谷防饑係嘛？咁我哋根本係有個傳統儲蓄習慣嘅，呢個第一。而第二咧，因為有個傳統積嘅習慣咧，所以我哋通常思考嘅所謂回報咧，可以思考好長時間。但佢偏偏睇到，我認為咧，中國普通市民咧，對於投資咧，只係揀短期嘅利益啊，而咧冇考慮長期嘅好處。其實呢樣嘢，我覺得亦都唔啱。中國人其實一樣咧，考慮長期嘅利益嘅。政府咧就更加係考慮長期利益啦。政府可以咧，譬如投資喺高鐵上面。个投资个回本期可能讲系20年、30年、40年、50年，但问题嗰个回本唔系净系嗰个高铁本身项目个回本，而系对整个社会嚟讲嗰个利益，其实一早已经回咗本噶。所以佢哋只系睇嗰个嘅层次咧，系唔够完整啊，只系睇个别项目嘅所谓收支平衡，而冇睇到咧呢个项目所对国家所制造出嚟嘅。效果增加咗幾多？咁我就明啊！兩個係名校嘅學者，一個 MIT， 一個係哈佛嘅，可以寫一篇咁嘅文章。但佢哋亦都準確地講啱樣嘢，就係、是、的確咧呢三個盲點啦，係西方對中國嘅認識嘅盲點啊！呢一點咧，佢係講啱咗，但係咧係後面個理論基礎啦，佢哋仍然咧就持咗西方嗰個理論基礎喺度。有幾點一定要打破嘅就係、是、用選舉方法嚟產生政府，那個政府唔等於一定係好政府。呢點我重複咗好多次嘅，希望能夠大家可以了解到。我哋環顧周圍咁多嘅所謂民主國家啦，嚇佢哋所講嘅民主國家啦，唔係個個國家都係富裕，亦都唔係個個國家咧都治理得好嘅。所以嗰個政府是否民選出嚟？一定好，其实呢个系要打破，系要我哋要用另外一啲嘅量度方法嚟到权衡咧一个政府好定坏，就唔可以因为个政府系民选，所以一定好啦。呢个系错嘅，呢点佢哋我谂西方佢哋有一大段时间都会有呢个盲点，冇办法甩得出嚟，因为佢哋个太过根深蒂固啦。咁至于对于个 authoritarian 即系嗰个权威政府嗰个定义。其實咧，亦都對中國嗰個嘅政制嘅瞭解唔夠深入。中國嗰個係一個選嘅政制，而唔係咧係一個盲目地投票嘅政制。這個係完全唔相同嘅事。咁無論如何，佢嗰三點，我覺得西方係有盲點喺度啊。但其實最重要嘅問題咧，就唔係因為西方睇錯咗中國。而係咧喺美國領導之下咧，美國冇辦法可以成為阿爾，呢個先係最大嘅問題。如何可以使到美國明白佢哋係一定會變阿爾，或者甚至變更加低嘅位置？而咧越能夠同中國合作咧，嗰、那個過渡期就會越好；越唔同中國合作咧，嗰、那個過渡期咧將會越痛苦。痛苦唔係喺中國嗰邊。痛苦是在西方那边。好可惜啊，西方那些领袖非常短视，他们没办法看到长远来讲中国一定超越。而在现在趁早跟中国合作打下好基础，将来在这个过渡期间他们的得益会多很多。但是他们没有这个远见，没办法。